除咗 meter 之外咧，我哋需要有一樣 concept 就叫 tempo。tempo 咧就係講緊音樂嘅速度。我哋要定義音樂嘅速度，我哋先知道每一拍 exactly 咧係幾長，即係話其實係音樂嗰個世界嗰個 pulse 嗰個感覺，同現實時間嗰個感覺點樣去相連接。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就係 tempo。tempo 咧就速度咁解啦。咁喺classical 音樂咧，我哋通常用一啲意大利文去表達嗰個音樂幾長，佢就唔會好 exactly 去講嗰個音樂係幾多個 BPM 嘅。BPM 嘅英文咧就叫做 beat per minute， 即係每分鐘幾多拍。OK， 咁以前我哋可能用一啲意大利文 andante、presto 或者moderato 去講個音樂個速度。咁而家我哋咧就直接通常咧都會用 BPM， 可能係 BPM 60，即係話我哋有時會用一個符號4分音符等於60。咁4分音符等於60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佢1分鐘就60拍。換言之咧，每一拍咧就係1秒鐘咁解啦。咁如果我作個譬如咧，BPM 係120個 BPM， 咁即係話咧佢1分鐘就係120拍，咁即係每一拍咧就係0.5秒啦。咁即係話數字越大，個速度就越快。咁呢個都唔難嘅，其實好簡單。條數學題咧就係只要將60除以個 BPM， 就會等於每一拍嘅長度 duration of beat， 每一拍嘅長度。假設我如果90個 BPM， 咁即係幾長咧？即係60除以90，即係話每一拍咧就係2/3秒啦。咁即係話90係會快過60嘅。咁呢一個概念咧就要識得計嘅，因為可能你第時你就算你唔創作音樂好，你做 audio engineer， 有陣時你攞到個 session， 你要知道嗰首歌，譬如4個bar之後4/4拍，究竟係去到大概咩時間。咁關於 tempo 嘅嘢咧就係大概係咁多。跟住落嚟咧，我就想講多啲關於節奏上嘅變化。咁我哋學過唔同嘅 note value， 即係唔同嘅音符嘅種類，佢可以代表住佢係長啲定係短啲，佢哋全部都以幾何級數咁樣去分落去嘅。咁但係咧，一個音樂嘅節奏咧，其實係可以好千變萬化噶嘛。佢未必淨係用嗰個全音符、2分音符、4分音符就可以表達晒成個音樂裏邊節奏嗰種複雜性。所以咧，我哋有2種唔同嘅符號加落去呢啲 notes 度，令到佢個節奏嘅變化可以更加多。咁第一個咧就係 dot notes。咁呢個 dot notes 好簡單嘅啫，其實只係將一個音符喺右手邊加多個點，咁咧就係附點，我哋叫做 dotted half note， 或者我哋 dotted minimum。 咁嘅意思係咩咧？意思咧就係將本身2分音符呢個音乘以 1.5 倍，咁即係2分音符加多佢嘅一半，就係4分音符。即係話咧，等於3個4分音符咁解，等於3個4分音符。咁呢個咧就係dotted half notes 嗰個 presentation， 就係佢個長度就係咁解啦。咁所有嘅音符都係加 dot 嘅，譬如我一個 quartet 加個 dot 就係等於嗰個 quartet 加佢嘅一半，就係一個 quaver。咁如果喺4/4拍嚟講咧，呢個咧就係1又2分1拍啦。
如果係4/4拍嚟講咧，呢個就係3拍。因為譬如4/4拍嚟講咧，二分音符就係2拍，佢2拍加多1拍就會係3拍啦。8分音符咧都可以加1點嘅喎，咁就係等於8分加16分咁樣做法。呢一個節奏模式咧，成日都會見到嘅。就譬如如果喺 grouping 嚟講咧，你會見到一啲咁樣嘅節奏。呢度咧就佔咗3/4，呢度就佔咗1/4。如果我哋就咁數咧，譬如蘋果咁樣咧，如果1拍嚟講，我哋叫蘋果啦，或者我哋叫做 one and 係啦 one and。咁如果全部係16分音符咧，咁呢個咧就係 one E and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four E and 或者我哋中意講士多啤梨都得。咁士多啤梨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four E and OK。咁喺呢一個節奏嚟講咧，就係 one E and 就係呢一個位度啦，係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就係咁樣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咁呢啲就係叫做 dotted rhythm。咁除咗加1點之外，其實仲可以加多1點嘅，叫做 double dot note。咩叫 double dot note 咧？就係譬如我如果有個2分音符加2點，就會等於2分音符加4分音符，再加8分音符。咁佢個長度咧係幾多咧？假設係4/4拍，即係4分音符為1拍嘅話咧，呢個係2拍，呢個1拍，呢個係0.5拍，總共就係3.5拍啦。咁你可能覺得好難數，但係其實又唔係話好困難，因為你其實只要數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咁你就知道大概可以數到。呢個 training 咧係要慢慢去培養嘅。咁除咗 dotted rhythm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 concept 就叫做 tie note。tie note 咧就係將2個同音嘅音符 merge 埋，將佢個長度伸展，即係駁長咗佢啦。佢哋通常會發生喺一啲跨拍或者跨巴拉嘅音出現。譬如果我呢度有4個4分音符啦，呢度有4個4分音符啦。咁如果我即係數1、2、3、4，1、2、3、4。如果我呢一個音想去 extend 個長度係 extend 多1拍，咁咧我就唔可以將佢變做咁嘅喎，即係我冇可能咁樣寫，因為我每一個巴係4/4，即係我一個巴得4拍啫嘛，咁樣寫咪有5拍喺度咯。咁你咁樣寫咧係冇人知你做緊乜嘢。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就需要做一個 tie note， 將2個音用一條弧線，用喺個 note head 嗰度 tie 埋一齊，咁你就可以得到一個2拍嘅音喺呢一度啦。呢一樣嘢除咗係跨巴上邊使用之外咧，亦都會係跨拍咧，都有陣時會用 tie note 去表達嘅，咁樣會清晰啲。譬如有一啲叫做切分音，即係 syncopation 嘅 syncopated 係解重拍轉移咁解啦。咁重拍轉移就係有啲音符咧個重拍咧會移名少少嘅。譬如我有個咁嘅節奏，我想咧呢2個音個長度連埋佢，咁其實呢一個係第3拍嚟噶嘛，咁佢會加多0.25個長度，佢係第3拍，佢會加多0.25一拍，即係話呢一個音咧就1.25。咁呢一個音咧，如果你打落去咧，就係 one E and two E and three E and four E and 咁呢個音咧係會搶前咗嘅喺呢一個地方。咁我哋一陣間咧會或者我哋可以再一陣間會俾啲例子你睇一睇其他嘅 syncopated rhythm 係點樣去處理。
咁但係而家明咗個 concept 先，你嘅音符嘅 presentation 係可以咁樣去出現嘅。咁呢個就係 dotted note 同埋 tie note 可以令到個音符咧有無限嘅變化。咁係咪可以不斷去做呢一樣嘢咧？其實都有啲規則嘅，唔係話唔做得，只係你寫嘅時候要注意啦。通常我哋係喺個 grouping 或者我哋叫 beaming 嘅時候咧，以每一拍或者每一個 quarters 嚟做單位嘅，即係我哋唔會，即係譬如呢個節奏你唔可以咁樣寫。即係我諗之前講 rest 嘅時候都有講過，即係我唔可以咁樣寫一個咁嘅節奏，跟住再寫多個咁樣。其實玩出嚟咧係會一樣嘅，同呢兩個係會一樣嘅，但係咁樣做係好難睇，因為咧呢個係第一 part，但係第二 part 咧你係未完成，喺呢度解開咗一半，所以咧就呢一個係一個唔容易閱讀嘅一個寫法嚟嘅。所以全部嘅音樂咧，你哋喺做 grouping 或者做 beaming 嘅時候咧，都緊記住咧係以一拍嚟做單位咧，基本上就唔會錯。咁呢個咧留翻可以即係真係做創作或者係寫譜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翻。